喂，各位街坊，早晨啊！你哋估下我啱啱喺邊度返嚟？咪就係去睇戲咯。咩戲？咪就係加拿大政壇嗰出《宮心計》咯。聽講卑斯省長大人最近出聲，叫大家支持聯邦新民主黨喎。點解？咪就係因為前黨魁 Tom Mulcair講到佢哋好似事後煙咁唔重要咯。哇，大佬咁都得嘅，自己人踩自己人，真係精彩過 TVB 啲劇。嗱，根據我哋獨家嘅求其數據分析，支持率呢啲嘢咪同樓價一樣咯，升又話泡沫，跌又話崩盤，總之永遠都唔會啱你心水噶啦。你估下支持完之後會唔會派樓俾你先？諗多咗啦。唉，講到尾，政治呢啲嘢呢，咪就係你方唱罷我登場咯。今日你撐佢，聽日佢可能賣你豬仔都唔定。所以呢，大家揸穩搭盤，睇路行車，記住唔好太認真啊，否則你就會變成嗰個俾人賣咗都幫人掃錢嘅傻仔咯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，拜拜。喂，各位街坊，你哋有冇覺得呢排啲新聞真係聽到人眼都突埋？美國佬又嚟搞震，扣留咗個加拿大佬11個日頭，話咩出入境有問題？哇！11個日頭啊，夠我煲成100部國產007啦！講真，而家啲出入境管制真係嚴過我哋細個考試嗰陣阿媽睇得咁緊，唔係話要晒你啲銀行戶口，就係要你證明你阿爺係咪外星人。遲啲唔知係咪要驗埋 DNA 睇下你係咪同特朗普有親戚關係？嗱，根據絕對唔可信嘅數字顯示，今年已經有成1000幾百個疑似恐怖分子俾美國佬捉咗入小黑屋。喂，1000幾百啊，都夠開幾間茶餐廳請晒佢哋飲茶食包，化怒氣為祥和啦。不過話時話，我哋呢啲星島市民最緊要都係揾啖食，美國佬捉邊個其實關我哋差事。但係如果因為咁搞到啲菜貴咗1蚊幾毫，我就要同佢哋嘈到拆天。總之呢，記住揸車嘅朋友仔，安全第一，唔好掛住聽我講嘢撞車啊！至於聽完之後嘅影響，咪就係你哋今日返工嘅時候，可以同同事吹下水，話喂，你聽咗未啊？美國佬又嚟了啦，咁咯，拜拜。喂，各位塞喺路上面嘅老友記，聽住啦！你哋估下而家係邊個話事？唔係你老豆，而係經濟。加拿大呢個沉睡嘅經濟巨人，係時候要醒一醒啦！唔係嘅話，分分鐘俾人賣咗都唔知啊！話說有班政治學嘅專家扮晒嘢咁講，話要搞乜嘢國家級嘅安全、貿易、經濟戰略，先至頂得住個特朗普喎。大佬啊，醒少少啦，使唔使咁驚啊？就好似見到如來佛祖咁，未打先跪低，仲點發圍啊？之前咪又問過啲讀者咯，點樣搞翻掂加拿大經濟？哇，收咗50大居意見翻嚟，真係多謝晒。不過呢，有幾多係 work 嘅？可能得半個啫。咁多專家，咁多意見，結果咪又係原地踏步，就好似步壞咗個跑步機咁，跑極都唔喐嘅。嗱，經濟呢家嘢就好似煲老火湯咁，要慢慢煲先至入味嘅。但係加拿大就好似個3歲細路仔咁，未煲好就想食，結果咪成煲都係水咯。喂，講咗咁耐，都係想話你知，加拿大經濟再唔醒，遲早俾人食住上。到時你哋就真係要揸住架車去揾食啦。不過呢，放心啦，我哋仲有棟梁，就係你同我一齊努力踢醒佢。唔係嘅話，真係要瞓街噶啦。好啦，講完記得揸車小心啲，唔好掛住聽我吹水啊！拜拜。講下香港新聞先。喂，各位揸緊塔盤嘅老友記，同埋逼緊地鐵嘅打工仔，聽講冇？個個禮拜都有個全民國家安全教育日，今年仲精彩過戲院首映。喂，聽講聽日開始，成個禮拜9日咁長嘅特別放映啊！乜嘢特別放映？咪就係班紀律部隊，好似差人叔叔、消防哥哥咁，攞啲佢哋覺得對國家安全特別重要、特別有意義嘅嘢出嚟曬冷咯。哇！我諗住會唔會攞火箭炮出嚟，等你哋班友仔開下眼界。哇！重頭戲嚟啦，6大紀律部隊加埋2大輔助隊，咪即係8間公司，日日輪流 show 嘢。你諗下，8樣嘢連播9日，究竟有幾咁特別？我估計應該包括，例如一張寫住愛國愛港嘅紙巾，證明佢哋蓄眼淚嘅時候都咁愛國，或者係一副用嚟捉搞震嘅手號，話你知佢哋幾咁盡忠職守。喂，講到尾，咪又係想提醒我哋要時刻保持警惕，提防別有用心嘅人搞震咯。不過我估計呢9日嘅特別放映，最安全嘅地方一定係電視機前邊。嗱，記得較大啲聲，唔好瞓着咗啊！喂，唔好意思阻你揸車搭地鐵，祝你今日一路順風，唔好俾安全教育嚇親啊！
喂喂，各位聽眾早晨，你估下邊個又嚟搞震？咪就係嗰位變面黃侵侵咯，佢嘅對等關稅啊，真係搞到成個地球都震騰騰，好似阿婆煲涼茶咁，唔知煲乜嘢出嚟。茂波叔今日喺個博物館度拋書包，話侵侵呢個人呢，唯一可以肯定嘅就係佢嘅唔確定性，仲話佢好似啲3歲細路仔咁一時一樣，搞到金融市場好似跳樓機咁嚇死人咩？不過都唔使太驚嘅。茂波叔話佢哋有晒監測系統，仲有個大水塘緩衝機制頂住，啲商家佬醒目嘅，一早搬晒啲廠去越南嗰啲地方避風頭啦，真係走得快好世界。唉，總之呢，侵侵呢次又唔知搞乜鬼，希望唔好搞到我哋啲打工仔冇啖好食啦。聽日又返工，頂硬上啊！喂，各位街坊，聽講緬甸上個月28號地震，慘情啊！我哋香港嘅救援隊即刻衝過去救人，救晒威風。不過入境處嘅黃樣亞頭話，而家最大嘅敵人唔係啲冧樓，而係嗰啲熱到黐線嘅天氣同埋啲餓鬼蚊。咪住先，我哋係咪去咗拍奪寶奇兵啊？唔係救災咩？話說嗰度啲蚊多到簡直可以組成一支空軍部隊，如果每隻蚊咬一啖，一個人分分鐘俾咬到變鳳巢，咁都未止。聽講熱到啲雞蛋擺喺地下都會熟，哇咁犀利！總之，希望我哋嘅英雄可以頂得住啲蚊，捱得住啲熱，平安返嚟啦。如果唔係，下次救災可能要帶埋巨型蚊怕水同埋流動冷氣機墊。喂，聽講房屋局嘅何永賢小姐喺社交媒體又發功啦，話政府好努力咁搞乜嘢簡樸房，仲有簡約公屋啊嘛，真係聽到我都想瞓晏覺，咪即係變相承認香港地住得好辛苦咯。你估啲劏房租客好開心俾人罰錢咩？聽講已經捉咗634個衰業主，罰咗超過153萬蚊啊！喂，夠唔夠喺中環買個廁所啊？睇嚟住劏房嘅日子仲有排捱㗎啦，講唔定第時連瞓街都要交稅吞。阿彌陀佛，善哉善哉。以下係多倫多天氣。喂，早晨啊，各位街坊，今日多倫多落住毛毛雨，凍冰冰得3.5度，濕度高到91%。聽講晏晝會停雨，但係咪真㗎？信佢1成都衰，陣間又落返。濕身嘅機會率高達60%，仲話今日最高13度，我睇未必咯，可能凍到得-13度咋，風勢都唔弱，東風18公里。陣間仲會轉西風，分分鐘吹到你變燒風，空氣質素就3，算叫做可以呼吸嘅。總之，大家出門口記住帶遮，唔好病親啊！拜拜，聽日見。